好啦，第11題咯喎，咁呢題就開始做得差少少啦。咁佢就俾咗一個咧3隻嘅 ratio 啦，就唔該計一計 alpha 比 beta 係乜咁樣。咁當然我哋就見到佢個問題最終就係 alpha 比 beta，即係個加碼咧，其實呢個係我唔想要嘅呢個加碼咁樣嚇。咁所以我就諗緊咧點樣可以將佢咧串埋啲式，咁然之後咧就代走個加碼就我嘅目標啦。咁所以咧嗱呢一嚿先啦，頭兩嚿，咁個 ratio 就係4比9啊嘛。咁我就即管咧轉做份數先啦嚇。咁 alpha 加2個 beta。就 over 翻呢個 beta 加2個加碼咧，咁應該就會係4 over 9啦。根據嗰個 ratio 份數都得嘅嚇。執一執佢先，9 alpha 加18 beta，咁呢個就係4 beta 就再加呢個嘅8個加碼咁樣啦。嗱，你做到呢個位咧，大概都有啲方向噶啦。其實就係搞緊咧，呢個就係做緊啲 substitution 嘅。咁我再執多另外一套出嚟，咁我再擺加碼去到代，咁其實咪可以處理到一條咧冇咗加碼嘅式啦。咁第三隻用咩咧？嗱，咁因為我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加碼嘅啫嘛，咁所以下一嚿咧，其實我就會選擇用第三嚿同埋第一嚿啦。咁點解唔用2、3啊？因為佢呢個有2個加碼咧，我就覺得比較煩。咁所以咧，用1、3咧，可能就會個好處就好啲嘅。嗱，咁啊再做喎，alpha 加2個 beta 就再 over 翻咧，呢個加碼就加2個 alpha 啦。咁呢個就會係咧4 over 5嚟嘅。嗱，同樣乘一乘佢先，5個 alpha 加10個 beta 啦，就係4個加碼，就再加翻8個 alpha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整走咧就係個加碼嚇，咁我哋見到咧佢仲要係兩倍關係喎，都幾靚喎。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嗰個8個加碼咧就做 subject 先啦。咁隔離陣間就搬個4個加碼咧做 subject，就再乘2，咁大家8個加碼咧就處理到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9 alpha 就再加翻14個 beta 啦。好啦，隔離嗰邊先，嗱4個加碼就會係咧。-3個 alpha 就再加10個 beta 啊嘛，嗱再乘2，咁所以8個加碼咧，呢個就係-6 alpha 再加翻20個 beta。好啦，搞掂㗎啦。嗱呢隻就係8加碼，呢隻就係8加碼，咁大家一樣咧，即係話代表咧左邊都係一樣啦。咁所以咧抄咗佢啦，9 alpha 加14 beta 應該就係-6個 alpha 就再加翻20個 beta。好，執埋佢先，呢個就15個 alpha 啦，隔離就會係6個 beta。咁所以咧做完㗎啦。alpha over beta 咧，其實就會係6 over 15，咁約咗之後咧，亦都即係代表係2 over 5啦。咁所以2比5咧，答案其實就係 A 嚟嘅。